啊，點樣加佢噶？點樣加噶？哦，呢度。哦，見到啊。OK 嚟。唉，你睇下識得多幾多人？唉，唔係我啱啱買噶。買咩？我 follow 啊，都買得叻。係啊，啱啱即刻買咯。係咯，我想講就係，即係喺聲線嗰度，其實因為我哋兩個好唔同，所以就我有擔心過咯。因為我平時唱開英文歌，所以就即係個發聲唔同。所以要嚟一個英文版嘅失焦啊！咁我哋交俾天恒，我哋再交俾天恒，靠佢啦，真係天恒哥哥。係啊，跟住仲有啲咩咧？佢話唱兩句先喎，定係你聽日嚟聽我哋唱？Sorry，哦，我打個思憶啫，餓下啫。定係聽日嚟聽我哋唱？大家係咯，係咯，我哋已經練習咗啊！係啊，我哋啱啱練習咗好耐。大家都叫話爭取下同 Eden 影相，其實係可以試下嘅。有啲 I 嘅，我都係嘅。哇！天恒話來啊，天恒話嚟一個英文版啊，來啊！來啊！我準備好 solo，你 solo 我咁要。OK，我要睇，唔知見邊個咧？聽日見咯，係咯，見你啊！啊！哦，係啊。我哋聽日見啦，大家。咁你咧？你覺得你錄音嘅時候有啲咩嘅感受？錄音嘅時候啊，係啊，我而家我覺得 MC 咁啊。我覺得我把聲係比想象中滄桑啲咯，但係我預想我把聲其實係好似 JJ 咁樣，即係咁靚咁絲滑噶嘛，但係我做唔到。同埋我想講，其實我係好想去演唱會啊，喺呢度發泄下，但係我真係遲咗一步。我其實唱嘅時候，我就 expect 我自己好似 Rose 咁咯。係。咁你做唔做到？你覺得？我覺得未係好做到，因為廣東話咧，始終唔係咁可以港版 Rose 咯。難咯。唉，大家聽日都要考試，大家全部聽日都要翻學，你啲 fans 全部都要翻學。係啊，佢哋有同我講啊。但係唔緊要嘅，我覺得我哋可以俾一個 spoiler alert，spoiler，就係我哋嚟一個劇透咧，就係我哋嚟緊6月咧，係會有一個表演㗎。係。咁個表演係唱歌表演 live house。冇錯，我哋會喺一個 live house 度有表演，咁就係有 live band 啦，有 live 啦。其實我掛住你哋5個好耐，sorry，我哋今次得2個啫。而家好難噶啦，仲可以有5個一齊出席嘅。係啊，大家可以再呼喚多下咯。係啊，除非靠大家嘅力量咯。係啊，想問聽日大概幾點完？我都唔知啊。但係我哋聽日2點鐘就開始啦，搭正2點。係咪2就會開始？哦2點就嚟噶啦。好似3點就完噶咯。好似係喲。同埋咧，我哋6月份咧，咁可以同大家少少劇透多少少啦。佢係一個免費嘅 show 嚟㗎，咁所以咧歡迎大家到時。歡迎大家到時請假啦，咁就都唔使請假，因為我哋係夜晚㗎。係喎，太好啦！仲要係夜晚㗎，所以大家係可以
放工之後嚟冇，睇我哋嘅表其實演。大家可以分享下有啲咩歌想聽啊嗰啲都嘅，係啊！咁我哋大家有冇啲都可以揀。咩歌想聽？係咪會唱好耐啊？佢問你。都係㗎，都唔係短咯。係咯。係啊，哇！係短㗎。仲有幾個鐘就要出去啊！加油啊！小心安全啦，同埋你記得一定要有足夠嘅休息咯。其實係咪真係要去過夜啊？係咯先至有位。其實係咪依家已經，ViuTV 係啊，ViuTV 話係啊，聽日光明大額記者會2點就開始㗎啦，冇錯，我哋2點鐘就開始㗎啦，2點鐘，咁樣好似4點咁，2點鐘，我哋2點就會正式開始㗎啦。2點係正式開始，但係一定要2點就要已經係 ready 到場。係啊，去唔到現場嘅話咧，就可以睇我哋嘅 Facebook 同埋 IG Live ViuTV，係啦，咁可以重溫翻都得嘅。冇錯。但係當然你去到現場嘅咁就最好啦。有啲難嘅，其實星期四。係，同埋始終係真係大家可能要翻工翻學，所以聽日如果嚟到嘅大家咧，多謝大家嚟支持我哋。Thank you so much。咁啊，仲有冇啲咩特別我哋要分享下？冇啊，其實都係我同你傾下偈嘅啫。其實係㗎。哇！佢話要退學添。啊唔係，要翻學，睇錯。冇錯，Viu 2點鐘，2點。2點。係啦，冇錯。記唔記得咁你？記得啊，全部都記得。你哋係咪冇諗過會唱呢首歌？咩意思？冇唱咯，係咯。我哋冇 expect 會有得唱主題曲咯，即係對於我哋嚟講，我諗依家嘅即係嗰個方向，我哋未知道會突然之間可能有得參與，可能主題曲又好，或者出歌嘅都好。咁跟住，所以我哋突然之間，收到呢一個通知話，我哋嚟緊會有一首主題曲喎，for 光明大額咁樣。咁我哋都好 surprise 嘅，即係我哋收到呢個消息嘅時候就嚇，真係咧咁樣。咁所以就好開心咯，係啊，咁都好用心去準備嘅，同埋同埋咩咧？同埋係咯，我覺得我哋身邊嘅所有人都好俾心機，係啊，咁去幫我哋咯。冇錯，辛苦大家啦。Yes，所有都來得不易。你哋最近有冇唔舒服啊？好多菌，小心身體，小心把聲。的確係有啲驚嘅，的確係好驚嘅。但我嗰係日迪士尼已經病到傻咗，有時候應不過該而家已經冇事啊。咁就好啦。希仔晚上好。哦，BK 哥，BK 哥，BK 哥你好，Justin Bieber，我哋叫大家話可唔可以依家唱2句啊？聽日加油 ！Thank you, Chris。唱2句咯。 2句咯。嚟啊！哇！你唱，我幫你彈啦。咩事啊？一齊唱啊！後悔。準但係我哋備好你先啦。後悔。唔得，我做唔到。Adams 唱一次
成成全全村巴，唔係我係唱成全村巴定係成為村巴？我好似唱成為村巴係嘛？唔係啊，成全啊，好似係咩？成全村巴啊？好似係成全。好，個狀態係成全村巴係邊一度啊？成全村巴，哦，成全村巴放低冠冕。我想講呢一個 moment，即係嗰個錄音嘅時候，我真係錄咗好多次，我都係成全村巴放低冠冕。我錄咗好多次都係。OK 啊，但我覺得可能仲好其實。乜鬼啊？阿天恒喺度，你講仲好啊？佢一定支持嘅，仲佢係我淨記得你哋笑到黐咗佢線咯。係最大支持者。係啊，我淨係記得佢笑到好大聲。哎呀，大家記得佢話佢啊，大家記得要聽多啲啊！多謝你哋幫我哋聽啊。係啊，真係啊！我哋呢個 live 11點就會正式完結㗎啦。大家有冇啲咩想同我哋傾，或者同我哋講，或者有咩問題想問我哋啊？11點就完㗎啦。11點就完啦。係啊，11點就完啦。咁快？係啊，要早啲瞓啊！聽日要唱歌，大佬。通常會瞓唔着咯，我會話。我一定瞓得着㗎。I feel like pig。我覺得我一定瞓唔着啊。已經不停 loop 緊。多謝大家，可以 share 埋俾大家嘅親戚、屋企人、朋友。冇錯。聽日有冇得同我哋影相？聽日應該係我會有未問添。嚇，應該係有時間可以影相㗎。唔知會唔會太多人咯？我純粹相信有時間嘅，我哋盡量數咯。係咯，盡量咯。其實應該都得嘅，我覺得。我諗應該係得㗎。有冇好緊張？咁又唔算好緊張嘅。係咯，即係我都超緊張，但係可能到上台之前就會有啲緊張。應該上到台會好緊張咯，我諗。唔係上台前會好緊張。係，我都係咁話。希望唱得好啦。因為啲經理人都用人頭擔保咗我哋嘅，即係冇錯係。係啦，即係大家都話佢哋會唱得到嘅，唱得好嘅，咁佢哋用人頭擔保係會好嘅咁樣。咁Hello 家傑，咁我哋希望可以保到佢哋嘅人頭啦。咁我哋都有3個人頭要保嘅 ，suppose 計唔計我哋兩個喎？呢3個人頭仲要。係啊，所以 total 應該有5個人頭咯。係啦。咁的確緊張嘅。到啦，首唱冇錯，我哋第一個 live。咁大家都可以 mark 定多一日咯。係咪直接講埋佢日子好啊？6月。6月幾啊？6月中咯。6月中咯。好啊，6月中啦。6月中咯。係啊，定係天恒都過嚟睇我哋表演啊？係咁叫佢咯。冇錯 ，Good show boys，Thank you cock kid。Thank you。係平日定係星期6日？係平日嚟㗎。可唔可以俾個貓耳啊？話你貓耳係咩啊？呢個啊？咁樣冇叫我俾，但係我都照俾。醫人咯，呢啲咪。我嗌㗎。你嗌？係啊，我嗌㗎。英國嘅我都由朝碌到晚，多謝。謝啊！介紹埋俾你英國嘅同學聽啊！
係啊，如果呢一首歌推到英國都上榜嘅話咧，我相信我哋可以嚟緊出10首咯。咁啊，我相信我會即刻親身去到英國唱咯，我都有覺得有呢個機會，喺條街度唱。係，我都相信有呢個機會嘅。阿希可唔可以俾心心啊？呢個心，呢個得一半咯。我暫時覺得呢個心係最型嘅咯。去英國打歌，我都希望。我希望可以喺英國嗰度，跟住喺 London Bridge 嗰度。如果我哋推到上香港榜咧，咁更加冇問題啦。希望咯。冇錯 ，easy，大家加油啊！いきます，頑張ります。要靠大家咯，呢鑊嘢真係。係飛去英國睇你哋。咁 Adams 可唔可以俾心心 too？我哋嘅風格好唔同，sorry。好事嚟嘅，我覺得。咁就差唔多噶啦，我哋嚇咁快？係啊，好唔捨得你喎。就和新啲唔小心。你小心啲啊，唔好亂講嘢啊。我都唔捨得你啊。係啦，我哋差唔多啦。係咯。如咁啊，果可以見嘅話，就明天見啦，大家。好啊。 92學識咗已經。好多學生㗎呢度，唉，呢度好多學生，好多老師添，所以即係好多學生同老師都嚟唔到。慘啊！係咯，咁難得。好啦，我哋差唔多啦。大家我哋聽日早啲 B 早啲瞓啦。係啦，可以嘅就聽日見啦。晚安。跟住可能排緊隊嘅大家，可能已經去到奧海城嘅大家，記得要注意身體，買宵夜食。一定要。定係你俾個地址我哋？我哋唔係排緊奧海城嘅大家，我同 Adams 等陣會派宵夜。你咯。講笑。唔係，我哋要早啲休息喎。係啊，咁啊，大家就加油啦！咁啊，聽日見。再見。拜拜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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